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做 Ken。咁我今日咧教大家整一個新嘅鬼口水嘅方法。咁做鬼口水嘅方法非常之簡單，一個咁樣一個而家現成嘅鬼口水，白膠漿，之後就係一支漿糊筆同埋攪拌器。咁我會攞牙籤嚟做攪拌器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買現成嘅鬼口水度咧攞少少，唔夠多。好啦，咁多左右啦。之後咧就落白膠漿落去，唔係呢個先落漿糊筆。喺漿糊筆度咧，喺鬼口水度畫嚟畫去，畫嚟畫去，畫嚟畫去，畫住個鬼口水。之後你覺得你自己滿意為止啦。之後咧就開呢個嘢，之後就將啲白膠漿倒落鬼口水上面。之後你就開始撈，之後就撈。咁你之後咧會覺得會有新嘅，咁之後你之後咧直到佢成型為止啦。呢個牙籤攪拌器唔得，我換第二支攪拌器。我攞支筆嚟。哇！成型啦，差唔多就成型啦。咁樣成係嘢啦。不過好黐手。咁我哋而家咧再落啲漿糊筆落去，睇嚟又有新嘅狀況啦。咁我俾你睇嗰嚿咧，係裏邊黏住現買嘅鬼口水嘅。咁呢個咧就裏邊係冇鬼口水嘅存在嘅。哇，好黐手啊！但係亦都好好玩，好黐手。所以我介紹大家咧，我介紹大家有個方法可以俾佢冇咁黏啦，同埋俾佢 smooth 啲，但係亦都好容易爛嘅方法，令佢。咁我嘅方法咧，我琴日試過啦，我就將佢咧擺洗手盆度，唔係應該係先要鎖咗個咩啊？應該係鎖咗個蓋啦，之後開水，之後開到差唔多你嗰一嚿為止啦，之後將成劈嘢擺落去，之後你再拎翻起嚟咧，但佢會好滑，同埋好油啊，小心啲啊！我琴日已經經歷過啦。哇！辛苦咁樣俾我整到出嚟啦！我好辛苦俾我整得。哇！真係好黏手咯，未免太黏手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去廁所度啦。咁我就講翻啱啱教你哋做嘅方法啦。屋企廁所嗱，咁你就熄咗個蓋先，之後落少少水，之後將成劈嘢擺落去，咁佢啲水咧會開始有啲白色嘅，你就唔好理佢先。咁你咧就而家咧就將成劈嘢攞翻起嚟，之後好似我咁樣捏佢，之後你就將佢攞翻起嚟。
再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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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練到你覺得自己練到好似夠啦為止。好，咁我唔知點解啦，啲水會變到白色，因為白膠漿嘅關係啦，可能因為白膠漿好黏啊，好，我而家隻手越嚟越黏咁啦，算啦。我覺得呢個方法係幾唔好嘅，唔係咁好啦呢個方法。咁不過咧，都介紹俾大家聽嘅。哇，好黏啊！我試下先。我真係好黐手咯，成劈嘢，哇，溶晒啦已經。所以我就話呢個係一個擺得太耐唔係太好嘅結果，就係佢完全溶晒。